到 B2 啦，咁咧就問啦 A 同 B 係咪兩件嘅 independent events 嚟嘅？咁你可以諗下啦，就係如果佢係嘅話咧，或者咁講你要 check 嘅嘢咧，其實就係你要 check 下呢個嘅 PA、PB 咧係咪等於呢一個嘅 PA and B 啦？咁啊 PA、PB 咧應該就唔難諗到啦，因為咧 PA、PB 嘅話咧，我哋知道啦，即係 PA 乘 PB 啦。PA 你計咗啦，就係0.26啦。咁 PB 就係講緊咧，我哋 X 嗰邊要拎到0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就知道啦，應該係攞翻呢個0.2啦。咁所以就乘翻個0.2咧，咁你會計到就係0.26乘0.2啦。你計到係0.052嘅。咁 PA and B 咯喎，咁咩叫 PA and B 咧？即係講緊啦，你個 X 呢度咧 ，OK， 你個 X 加 Y 要細過等於2之餘咧，你個 X 就要等於0喎。咁即係講緊我哋頭先咪數過個 case 嘅，一個咧就叫做係01啦。另一個咧就叫02咁樣嘅，咁所以我哋知道啦 ，PA and B 咧就即係講緊我呢邊要拎到01嘅話咧，就係0.2再乘以0.4咯，然後再加要拎到02嘅，咁就係0.2乘翻0.3啦。咁你計一計啦，0.2乘0.4加0.2乘0.3咧，你計到係0.14嚟嘅，咁就唔等於呢一個嘅0.052啦。咁所以咧就 no 啦。咁呢個就係 B2 嘅做法。